係，大家好。轉眼間我嚟咗英國，就快5年啦。咁大家都知道，其實我23年3月21號咧就做咗個大手術啦。咁即係將嗰個胰臟嘅癌細胞切除，咁切咗我大半個胰臟去。咁啊，我而家係唐氏家族噶啦，而家。咁但係咧，神俾我咧，即係唔單止賺咗3年幾嘅時間啦，而家咁而且咧，即係我身體越嚟越好。咁我而家日日都行好多路嘅嚇。咁一來操練身體啦，二來降自己嘅血糖啦，咁樣。咁同埋嚟到英國咧，其實一直咧，一落機冇耐就其實一路都呢度好多機會去服侍主，去唔同堂會講道嘅。咁上帝係即係俾我有啲方面嘅恩待啦。咁直至到咧5月8號嗰日，咁神嘅靈咧感動我。或者唔好講得咁遠啦，即係我係有個感動。因為我英國有福共享咧，就喺伯明翰呢度咧開咗間餐廳叫圍爐。咁我就有機會咧就落到去嗰個餐廳嗰度咧，我就希望咧可以接觸啲香港人啊，咁同佢哋傾下偈啊，有機會就傳下福音啊，講下見證啊咁樣啦。咁就接觸到有好幾個咧飲食業嘅朋友。咁有啲咧就佢係香港人嚟嘅，咁喺香港去信主，咁嚟到英國嘅時候咧，因為英國做唔翻去之前喺香港嗰個行業啊，咁所以星期日休唔到息，佢要做飲食業，咁翻唔到教會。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做飲食業嘅。咁佢係信嘅，但係咧佢又冇返教會。咁我就有個感動。咁呢班人點算咧？咁其實咧，你話其實英國以前咧都有聚會嘅，咁但係 Covid 之後咧就個聚會就停咗。咁同埋咧嗰陣聚會嗰班咧，大部分都已經退咗休噶啦。咁但係好得意喎，雖然佢哋退休啫，咁但係喺英國仲有好多中國餐館喎，咁仲有好多做飲食業嘅人㗎喎。咁我就發覺佢哋都有啲咧係返唔到教會嘅。咁所以我裏邊就有個感動，我可以為呢班人做啲咩咧咁樣。咁我覺得可能我會幫佢哋咧提供佢一個星期一嘅夜晚嘅崇拜啊咁樣。咁希望可以補翻個窿啦咁樣。咁如果佢哋信咗啦，聚會穩定啦，佢裏邊佢能夠跟隨耶穌啦咁樣，咁我都會鼓勵佢咧返唔同嘅教會。因為其實呢度嘅飲食業咧，如果佢哋辛苦啲啦，早啲做早堂係好多嘅呢度。咁希望可以鼓勵到佢哋早啲起身，咁返教會。咁但係就係我諗，即係都係要吸引佢哋去到神嗰度先。咁但係今次個感動咧，我個做法咧就唔似以前咁樣，即係搞個機構啊，或者揾間教會一齊合作做啊咁樣。咁因為咧，如果用教會合作做咧，可能咧就即係嗰個闊度咧做得唔夠闊。咁因為唔同嘅教會有佢哋自己一個區域噶嘛嚇。咁同埋咧，我特別咧就最近咧讀到一段約翰福音1章19節，就係講施洗約翰嘅經文。咁我讀俾大家聽。喺第19節，約翰所作的見證記在下邊。猶太人從耶路撒冷差祭司和利未人到約翰那裏，問他說：你是誰？他就明說：
並不隱瞞，明說我不是基督。他們又問他說：這樣你是誰呢？是以利亞嗎？他說：我不是。是那先知嗎？他回答說：不是。於是他們說：你到底是誰？叫我們好回覆差我們來的人。你自己說你是誰？他說：我就是那在曠野有人聲喊着說，修直主的路，正如先知以賽亞所說的。23節。施洗約翰呢段經文咧，去俾我睇到，我感動我嘅咧就係施洗約翰佢做緊一件咧即係純粹真係為主開路嘅事。但係咧喺佢整個嘅人生裏邊咧，佢冇名冇份㗎。佢淨係做咗佢應該做嘅嘢。咁佢唔屬於咩堂會，佢又唔屬於佢又唔係邊個，又唔係邊個，唔係大家期望嗰個啊。佢只不過係咧嗰個咩啊？喺曠野裏邊有人聲啊。咁有人聲，即係話嗰個人有人係邊個人咧？咁聖經冇講啊。咁但係其實真係唔重要嚇。重要嘅咧係佢講嗰個內容係修直主嘅路，將人帶到神嘅面前。咁我自己覺得即係佢嘅侍奉好美麗啊！我好想學佢咧。咁我就覺得係啊，我唔需要有機構或者咩嘢咁樣，因為咧好得意啊！我喺伯明翰，雖然我又盲又聾，聽唔到英文啦，又盲又睇唔到英文啦，又啞又講唔到英文啦，咁仲要跛埋喎因為我唔識揸車喎咁但係好感恩喎。我喺伯明翰呢一帶咧，我係完全交通免費嘅。我坐公車咧係免費嘅，坐火車係免費嘅咁所以咧即係探人可能係即係都係一個可以行嘅一個路，不過就可能用時間多啲。咁但係我覺得係啦。如果我諗即係如果我係為佢哋開始一個聚會，去補翻一個空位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困難一定會有即係人係咁得意嘅，硬係揾啲難嘢做嘅。咁但係我覺得重點係好似施洗約翰咁，佢唔難咩？佢一樣好難嘅，係嘛？咁佢都做咁我覺得我要學一樣嘢，就係我唔係學做一啲有成功嘅嘢，唔係做一啲容易做嘅嘢，我唔係做一啲咧人話好嘅嘢，可能係有啲人話唔好啊。咁但係我覺得嗰個如果上帝係好嘅，即係我能夠將啲人帶翻到去耶穌嗰度，咁佢哋將來佢哋能夠可能翻到其他教會啊咁樣，咁咪非常好添啦咁所以咧嚟緊咧，我而家個禱告咧，我就開始咧就覺得我就要去接觸呢啲人啦。咁所以喺呢度都想拍條片同大家講嘅時候咧，我都係想話咧，如果你認識一啲喺伯明翰啦，佢係做飲食業，佢對信仰嘅興趣，或者佢曾經返過教會嘅，而家返唔到嘅，咁請你私下聯絡我，咁我就會去探訪佢。咁希望係睇下佢有冇興趣。我哋星期一晚即係暫時定嘅時間，可能10點半係比較理想嘅。咁即係我諗，即係一路摸住石頭去行啦。咁如果有啲咩變動嘅，咁我覺得都而家講唔到。但係我覺得總係要將呢個福音去傳俾呢班人啦，即係因為工作嘅緣故，佢哋返唔到教會，咁我覺得唔正常嘅呢樣嘢，求主憐憫。咁請大家都繼續為我哋祈禱啦。咁嚟緊我都希望咧可以夾一個時間咧，就約大家一齊去禱告。咁希望大家都能夠出席嚟到係，我覺得即係最緊要嘅係認識嘅人明白呢一個事工嘅需要嘅人咧，你能夠用禱告去紀念我咁呢個係非常
即係足夠，係主嘅恩典係夠我哋用啊。咁啊，即係施洗約翰係有蝗蟲野蜜食，我就日日我有粟米粒食啊，我唔食得飯咯，我哋食粟米啊，好感恩啊！即係無論點樣都好啊，即係我覺得艱難嘅日子咧一定有嘅，任何人都有嘅嚇，信唔信都有嘅，侍唔侍奉都有嘅嚇。咁但係咧就係我哋侍奉主咧，我哋係開心咁樣去做啊，辛苦係開心嘅嚇，所以咧我希望大家係咯為我哋禱告啦，希望上帝喺英國裏邊咧，你去再一次咧去挑旺呢個火，讓飲食業即係一直有飲食業存在嘅時候，就有福音聽佢哋。好多謝大家。